咗雪山就冇啖好食，而家有啦。話我知，你哋點樣喺雪地隱藏足跡？有隻雀仔幫我哋。師姐居然要揾雀仔幫手，就好似我會幫你哋。你會幫我哋？你認為我哋需要受傷嘅羅夫幫手？雖然我有獅王嘅血脈，但係殺你個仔嘅兇手係木法沙，係木法沙令你哋被困喺冰封嘅雪山，而且佢每一次都比你哋技高一籌。我會帶你哋去揾佢，同埋去米莉莉。米莉莉只係一個幻想出嚟嘅地方，係用嚟呃獅子仔嘅啫。你去同隻馬騮講啦，佢係負責帶路嘅。睇下你哋一班就嚟餓死嘅狼，走投無路，冇晒方向，又冇足跡可以跟，而家只得一個機會去報仇。靠我！報仇？你唔想幫父王報仇啊？我係因為木法沙先會失去父王，係佢搞成。冇錯，你失去咗父王，而我就冇咗個仔。頭家，加入我哋啊！只要我哋聯手，就可以一齊報仇。呢個係我嘅榮幸，陛下。